我哋今日嘅議題係我哋邊日去食嘢，大約大家16號嘅話，O 唔 OK？等我 check 個期先。OK， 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得啊！大家17號得唔得？吓，17號我姨媽到喎，定你想試我啲脾氣？咁樣24號嘅話，O 唔 OK？ K， 咁約唔約咯？喂，你嬲豬啦？係，我嬲緊豬。咁25號得唔得啊25號 OK， 但係25號我媽媽生日喎。你餐飯個個都話唔得閒，咁有咩意思啫？你唔好咁啦，佢哋係咁噶嘛，再約咯。咁26號咧26號到我阿媽生日。媽，喂，我見過巴士，我想打人。我咁努力約大家，佢係 hea 換我，咩意思先？係啦，我都覺得0號好鬼乞人憎。大鑊，疏錯 group， 係叻你哋30號。下個月1號得唔得啊？ OK 啊，下個月1號得唔得咯？有得啫。依家爭你啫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冇追 post 啊，我1號唔得閒啊。我唔約啦，麻煩你先出去，你都係。喂，咁咪食飯啦？好啊，你想幾時食啊？就下星期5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就咁決定啦。好，同你傾偈舒服好多。